唔俾嗰啲永居嘅人咧住烏克蘭同埋香港人咧咁噶，誒、一樣唔會俾佢多日，但係過咗幾日之後咧，即刻就轉態啦。開頭就話10加啦，10加之後咧就香港人咧好叻啦，聯署啦，一聯署之後咧50幾個議員咧喺嗰個議會裏邊咧講到香港人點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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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亦都係嘅。香港人咧出咗名噶啦，我啲 friend 咧做嘢咧，佢話勤力，定係中意翻工，誒有超時工作。咁我另外一個老友咧同我打網球啊，佢咧做救生員。嗯，救生員咧，原本咧大佬佢50幾歲啦，都請佢喎。咁佢幾乎係嗰個區年紀最大嘅。咁啲人都驚話50幾歲，佢又唔係好高大，係咯，點樣救人咧咁？點知後邊咧，佢係一個最受歡迎嘅，成日都有叫佢翻工啦，翻工啦。點解咧？因為佢話哦，譬如話我嚟到有佢成日上朝頭早，佢坐喺度覺得好悶啊。咁啊，有啲時間咧，佢就去洗廁所。嗰啲僆仔係唔肯做嘅，佢洗得好乾淨，好乾淨。係咁又邊度揦找佢又去捽？嗰啲人話：哇！你請到個咁嘅人，你仲想俾佢走？於是咧就話：喂，你唔好走啦，你做多啲。佢話我做 part time 嘅啫，但係佢都要我有時3日啦、4日啦咁。一到老細嚟巡咧，就叫我聽日去啊。咁即係最主要係你向我哋做，佢香港人做嘢咧，佢都享受工作。咁變咗嗯，呢方面，你一個即係見微知著啦。咁你就變咗喺個社會上邊咧，香港人其實有兩樣嘢都好真係出名㗎。對社區嘅投入感咧係非常之高嘅。第二嗯，咧就英語能力，全部都應該就冇問題㗎啦，除非你完基全唔識嘅啫，本上冇問題啦。係嘛？咁你唔識你唔好攞個 passport 咯，你咪淨係攞個永居咯，你依親嗰啲都得㗎嘛。嗯，咁第三咧就係投入社區同埋工作勤奮，咁變咗個50個議員咧，等於同香港人咧做咗好似好大嘅宣傳咁咯。所以我覺得呢個就唔擔心嘅。另外咧就係、嗰個 Farage 即係話叫 Reform UK 咧，我嚟到嗰個仲算嗰個咧，就因為咧由舊年幾個 percent 嘅嗰個民意支持率，而家去到成30%喎。咁變咗佢如果可能喺嗰個議會裏邊咧，如果係中期選舉咧，佢可能都攞到唔少嘅議席嘅喎。嗯，咁佢就仲犀利㗎。係啊，好佢辣噶喎。早一排啊，佢話總之5年之後誒就唔可以，我哋就會改變個條例啊，點唔俾嗰啲永居嘅人咧住，一定要話即咗啲，佢就講到模棱兩可啦。咁樣記者問佢咁樣烏克蘭同埋香港人咧咁噶，一樣唔會俾佢多日，但係過咗幾日之後咧，即刻就轉態啦。哦，烏克蘭同香港咧係唔同哦，嘅，係啊，佢哋係唔同嘅理由嚟到嘅，所以唔包括在內嘅。咁啊點解咧？咁呢度一講翻好多方面，即係話喺個條例上面，喺法例上邊。